鐘了，1分鐘，還是要用跑的1.3了，1分鐘用跑的。三中。feel 到我有高山症，feel 你好唔舒服，一路唞唔到氣。有咩飲水啊？飲咗2杯啦，已經冇路行咯，即係而家呢個位，即係冇路行，我冇得翻轉頭咯。但係如果你係會喺度影響自己，即係會出事啊？定係會捱到啊？我應該捱唔到，即係出事。我覺得高山反應嘅時候咧，佢有啲似你好高燒嘅整嘅感覺，就係你會發冷發熱，然後你個頭好重好重。我坐喺度食飯嗰陣，我係要咁樣食有少少，因為好辛苦個感覺，各種嘅情緒都會出嚟咯。嗰下你就會覺得，唉，點解我要搞到自己咁咧？好少。我唞下 OK， 唞下 OK， 唞下就 OK。當我見到 E 喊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好辛苦啊！見到佢，畢竟我自己都覺得好辛苦，我明白佢嘅辛苦。我而家個腦係諗緊，聽日我行唔行到山咯？我 handle 唔到嘅，真係。即係我其實我好想跑埋上去，我本身今日都覺得我上唔到嘅，但係我就係咁，我好多嘢我唔知自己體能上原來都 handle 到，但係同時我就係因為我心態上我都唔係好識上去。但係咁之後咧？咩之後？咁之後咧，係你一開始你唔想上，你就覺得你體能上唔到。咁之後咧？我上到。咁某一刻你有冇試過？都真係好想一齊上去。我有啲想上去睇嘅，係。我會想上去睇。我會覺得，因為去到嗰個位置一定要上埋個山頂，同埋一定要7個上到，因為我哋本身冇期望過7個上到。如果7個上到咧，咁個團綜就好睇啦。而家幾點啊 ？Your house？而家2點27分，我哋差唔多要行。我本身真係諗住11點落山㗎啦。我而家唯一希望就係睇到個雲海咯。因為響度佢哋話，如果我哋夜晚上山，一定要人貼人一行咁樣上，如果唔係好危險啊。我覺得嗰一下就係最有真係我哋 sport 7個人連埋所有 crew 嘅人一齊上山嘅感覺。你左腳點啊？開始我仲痛緊啊，但係 OK 嘅，我支拐杖好啲嘅。點解咁快啊？先痛緊咩？因為你攤咗成晚啦。我覺得而家應該行咗1點幾 K 啊，即係1/4度咯。但係我諗4.8咧，唔係我想象中咁易啊，好斜喎，斜到傻仔咁喎。跟翻睇住有冇得啊？臨攻頂前咧，就有一段最辛苦嘅路。咁最辛苦嗰段就係基本上完全手腳並用，要爬一啲石。哇！睇住喺懸崖喺前面，好斜好斜。我想講個雲海就喺我哋眼前啊！大家你睇下，呢個雲同個天同個海黐埋一嚿。快啲上埋去啊！快啲 ，Let's go！ 唔會冇啊！同你講啊，而家我同你講，我一定睇到咁鋪。因為如果我睇唔到，就同琴日11點走冇分別。哇！好唔真實啊！呢個畫面而家，哇！好瘋癲啊！緊有機會仲睇得出。真係最後啦！哇 ，Guys， this is crazy！ 哇！冇諗過個人開高嗰啲雲。我覺得睇到嗰個景嗰一下咧，係最呼應到我最初 casting 同 KP 講嗰樣嘢嘅。當自己係細路仔咁玩啦，
咁你做翻細路仔無憂無慮嘅，係多嘢諗得滯。我都希望今次喺呢個團綜度可以放開啲咧，然後做個小朋友咁去玩，呢個我最大嘅目標喺呢度。你淨係想好簡單咁去享受個節目啊嘛，咁但係其實中間有好多過程你好難享受，但係去到嗰一下你坐低咗，你突然之間又覺得你只係一個人行咗上座山度望住個景，就係咁簡單咯。我喺呢個團綜裏邊嘅一個課題喺嗰刻感受到就係嗰種好純粹嘅 feel 咯，嗰一下。好，首先恭喜大家成功登上奇來南峰嘅山頂啊！咁我係好開心同大家完成到呢個旅程嘅。呢15集咧，我即係大家都付出好多啦，同埋睇到大家嘅進步。係咁嚟緊，我哋有封信派俾大家。嘉許 Sport 成員於 Sport 新丁企劃中 ，Sport 成員個人表現點評，定係輕狂機。今次團綜見到你不斷摸，正正係今次嘅團綜主要諗法，正正係。Ian Hans， 你嘅參與同投入對製作組依然已經非常值得嘉許。我哋明白放鬆同享受節目對一般人好容易，但對你依然先係最艱難嘅一關。你呢15集入邊好努力同投入去享受每個項目，成功令觀眾見到你舞台下嘅另一面，呢一切非常值得鼓勵。我好開心嘅，有種感覺就係我哋大家一齊成長咗咯，一齊 challenge 呢件事，就一齊再發現自己嘅突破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Sport 收工！